三仔，呢位就係小嬌紅啦。小嬌紅，佢咪以前喺漢口落過班嘅咩？係啊，我專登喺漢口請翻嚟為家父賀壽。壽翁啊，你呢位三世兄真係懂得孝心，真係兩體親心。你過獎過獎。本來我就話太過破費啦，後來佢又話你落佬以前都玩過下嘅，歡喜驚喜，所以我特登請嚟呢度以娛嘉賓。好勁，好勁！老太爺，佢全靠漢口個范司長捧紅佢噶。已經名花有主啦。傅老伯，用手巾。三弟，你點樣睇戲啊？大哥，你唔見到個死老坑同阿三叔咁嘅衰樣咩？睇真啲。三少爺，三少爺，太太等住要飲茶啊！原來明鳳你啊？你都知道啦，仲詐地聽唔見？人哋同你玩啊啫嘛。三少爺，咪拉住我啦，遲咗太太要鬧㗎。好，不過你應承我，拎咗茶去，一陣就要嚟搵我。我仲未人食飯嘅。點解？你咁晏仲未食飯噶？我邊得閒啊？咁你拎咗茶去，即刻食飯啦！一陣我去後院裏邊等你。有咩事啊？我同你買咗幾本新書，我想俾你睇下。買咗幾本書？唔該你啊！快啲去啦，咪一陣太太又要鬧你噶啦。明鳳，太太等住要飲茶嘅。哦，點解咁慢呢？太太，你飲茶啦。斟杯茶都去咗咁耐嘅。婉兒啊，我仲未人食飯啊！一陣間太太嘅茶杯，你幫我收埋佢啦。明鳳啊，三少爺，你食飯食飯啦，你唔好食得咁快啊！食得快咧就係會胃痛噶。我食完仲有嘢做嘅。明鳳啊，你嚟，我同你去後花園嗰度。咦，點解你咁少餸啊？等我同你攞多啲嚟。去啦，我哋一齊去後花園。嚟，嚟啊，明鳳。嗱，你坐喺呢度啦。你一邊食一邊同我講嘢。我食啦。嗱，呢幾本係我同你買嘅新書，國民第3冊，歷史第2冊，仲有一本神話故事牛郎織女，裏邊好多公仔嘅。唔該你話。你而家唔好睇住先，食飯先啦。哦。咦，你點解唔睇戲啊？我唔中意睇。為咩啊？
你唔睇見嗰個死老爺嗰種衰樣咩？哦，你講嘅就係馮老太爺啊？哼，呢個死老爺睇住小嬌紅，亦都一啖將佢吞咗落肚。佢吞咗小嬌紅，關你咩事啫？呢啲當然唔關我嘅事啦。我討厭佢，佢係一個土豪劣紳，佢咩壞事都敢做得出嚟嘅。哼，仲喺咩縣南裏邊當咩痴兒，反對俾經閉女學校，反對男女同學，反對自由戀愛。佢話自由戀愛係傷風敗俗啊！咁佢自己去叫老舉、索戲子、強佔良家婦女，呢啲就唔係傷風敗俗咩？人哋嘅事你咪由得佢啦，你使咩咁大火氣啫？係我話你知啊，呢佢就為咗我呢篇文章，佢反對啦，想叫縣衙裏邊封咗呢本《黎明周刊》。哦，嗰個老太爺係個壞人嚟嘅。當然係壞人啦，佢直情係老頑固嚟嘅。呢我呢篇文章就係提倡自由戀愛，呢提倡自由戀愛啊！你食飯啦，我讀俾你聽。男女係平等嘅，戀愛係神聖嘅，只要雙方彼此情投意合，不論門第，不分貧富，不論主僕，都可以締結終身。咁樣婚姻先至會有幸福。我哋反對盲目婚姻，反對買賣婚姻，反對一切封建嘅婚姻，絕對不能夠低頭。咦？點解你唔聽嘅？散場啦，太太會叫我。哦，咁你快啲食飯啦，啲飯凍嘛。唔緊要。兄，落路啊！請上座。請。哦。請。落路啊！你嘅精神就越嚟越好，你嘅興趣就越嚟越高啦。好吧。自從小妾去世之後，我未嘗有好嘅心情。正所謂美色當前，心如止水。馮老伯，呢啲都係佢無福份嘅，往者已矣，來者何追？你何必仲想住佢？呢一點，內人都有咁嘅意思，但係一時物識唔到相當嘅人。落路啊！我睇你紅光滿面，喜氣洋洋，紅鸞星拱照，應該要請我哋飲喜酒咯啩？落路啊！呢張係小兒黑明嘅履歷，想拜託你提拔，得閒就呈交俾縣太爺，喺縣參議會度掛個名嘅。唔一定係要實決嘅，無非就係想追隨啲地方官長嘅啫。好，我即管睇下。不過近來外邊風聲好緊啊！話唔定盧督軍嘅部隊遲早要打入嚟攻陷呢個縣城嘅。咩地方又作亂啊？咁樣衙門咪要更動咯？驚慌總免不了啦。好在我同盧督軍前方指揮官邢師長有相當嘅淵源。如果衙門有所更動，我亦可以應付。咁樣好極啦，落路啊！你德高望重，一定係無往而不利嘅。明鳳去咗邊處？叫出嚟遞茶啦。係，三老爺。婉兒，明鳳去咗邊度啊？唔知咧。三老爺去揾佢啊。喺太太房住啩。我去揾佢。明鳳啊，三老爺叫你啦。咁聽朝早我哋喺梅林見面，你帶埋啲書嚟，我教你啊。記得啦。三老爺。明鳳，快啲遞茶俾馮老太爺啦。
馮老太爺，請飲茶啦。老太爺，請飲茶啦。就係呢個女仔啊。哦。誒，你叫咩名啊？明鳳，話俾馮老太爺知。回稟馮老太爺，我叫明鳳。哦，叫明鳳啊。馮老伯係雞鳴之鳴，鳳凰之鳳。呢個名都好雅致啊，不俗，不俗啊。樂佬啊，呢個大姐仔嘅父親呢，聽講話係讀過好多書噶。哦，幾好，幾好，真係書香門第啊！面貌生得都幾清秀，不俗，不俗啊！而且好聰明，而且好有為質，的確係一個可人。可惜細咗一啲。哦，你今年幾大啦？明鳳，話俾馮老太爺知啦。回稟馮老太爺，今年16歲。哦，16歲啊？你睇過小嬌紅嘅戲未啊？睇過啦。你話佢唱得好唔好啊？好。咁你識唱京戲嘛？馮老伯，明鳳係鄉下人，點會唱京戲呢？山歌就曉唱。哦，會唱山歌？的確係別有風味啦。馮老伯，叫佢唱支俾你聽啊？第日先啦，第日先啦。明鳳啊，同馮老太爺裝煙呢？馮老太爺，請用煙啦。好啦好啦，我睇呢個女仔生得咁福相，我真係戥佢可惜啊！憐香惜玉，名士風流。老兄你都有此豪興噃。高老太爺，老太爺，咩事啊？張親謀嚟拜訪老太爺，而家喺屋企等候，話有緊要事要同老太爺商量。張參謀。張參謀仇翁啊，舍下有客，我少陪。唔使客氣啦，黑明啊，同馮老太爺預備轎啦。不必啦，舍下就喺近鄰，2、3步路就到啦。安步當居，亦係修身養性之道啊。個下世話係咁講，得閒你玩啦嚇，得閒出嚟打牌啦，早唞喎，早唞。好攰啊！明鳳，你去瞓啦。哦，太太早唞啦。明鳳啊。我想起啦，我琴日睇見梅林嘅梅花都已經開晒啦。聽日一朝早你記得去摘啲翻嚟，要摘多啲啊！大廳樹啊，老太爺個樹啊，仲有我間房啊，都要插翻啲啊！哦，太太，你仲有咩吩咐啊？冇咩啦，你去啦。哦，太太早啲唞啦。明鳳，你仲未瞓啊？係啊。
明鳳啊，三少爺，你啱啱嚟啊？我嚟咗好耐啦。咁點解你唔叫我啊？我怕驚動你啊！你唱得真係好聽啊！一啲都唔好聽啊！好聽啊！你喺邊度學嚟噶？呢啲係鄉下嘅山歌。唉，好聽啊！你再唱一支俾我聽好嘛？我唔唱啦。點解啊？太太叫我同佢摘梅花，一陣間仲要請你教書。唉，我一陣自然會教你啦。不過我要你唱一支歌俾我聽下先。如果唔係，我就唔教你。我驚住嚟唔切啦。太太叫我摘3樽梅花，你睇下，我而家就摘到咁少。我會幫你手摘啊！你睇下上面幾支梅花開得幾靚啊！你摘唔到噶啦，等我同你摘啦。三少爺，你唔好爬，跌落水處就唔得了噶啦。點會跌落去呢？你放心啦。三少爺，你唔好爬啦。你如果唔唱歌，我就唔落嚟啦。咁你落嚟先啦。你如果唔唱，我點都唔落嚟。好好好，三少爺，我唱下。一只家中爬上山，忽闻见家
你唱得真係好聽啦，拎住啲花先啦，小心啊！哎呀，整邋遢我隻手添喎。你有冇手巾仔啊？有啊，你同我拎嘅，同我拎嘅。哦，隻就爛咗，一陣間摸落嚟，我同你聯翻佢啦。唔該晒啊，你真係本事。咁算得乜嘢？我就唔識噶啦。你會教書？哦，教書啊？教書先。等我拎。我拎埋一樣咩？你係少爺啊？男女大家應該平等啊嘛，一人拎一半啦。咦，你帶咗書嚟添啊？係啊。你呢條手巾嚟，我同你洗咗佢啦。哦，唔該你啊，你坐啦。哦，教書先啊。嗱，你坐低啦，我過嚟啊。我過嚟咪一樣咩？你係老師，我應該企喺度。啱咁啦。而家你可以坐啦噃。而家教國文先啊。我們你哋死妹釘，想勾引少爺啊？嗱，讀完國文啦，我教你讀歷史啦。時間咁耐啦，我驚住太太會叫我。唔該你啊，三少爺。唔好，從今日起我唔准你叫我做少爺。咁我叫你做咩啊？叫我個名啦，國維。叫啦，叫啦。三少爺。又叫，我都話要你叫我個名啦，即係好似我叫你明鳳咁樣啊？你知道嘛？我哋兩個人係平等嘅，你知嘛？喺屋企只有你一個人真心待我噶，亦只有你，三少爺，唔將我當做工人看待。我聽日同媽媽講啊，我要同你結婚。你千祈唔好咁講啊，呢啲係唔可能嘅。你待我好，我感激你。哦，你梗係另外有一個人啦。我聽日同太太講，即刻送咗你出去。你千祈唔好咁做啊，三少爺，我絕對冇啲咁嘅事。明鳳啊，我不過同你講下少啫嘛。明鳳，明鳳啊，我拎咗棉袍嚟，做咩啊？哦，阿媽。明鳳，做咩啊？阿媽，一係我一時唔留神，將阿明鳳手上面嘅花樽打爛咗。明鳳，都係你唔小心。係啊，太太。都係我唔好，我喺後邊撞親阿明鳳。你仲企住做咩啊？仲唔快啲執乾淨佢？哼！如果俾老太爺知道咗，你仲有命噶？阿姐，我話都講過啦，盧督軍遲早都要攻下呢個縣城。講唔就軍隊已經入咗城，你仲係出嚟打聽啊？哦。冇事啦，盧督軍嘅軍隊已經入咗城啦，安民告示又貼咗啦。阿爹，你睇下，馮老伯擔任保安司令嘅知誼啊，落路德高望重，
真係無往而不利嘅。係。以後你時時要出去活動活動下。係。聽朝一早咧，我就向老人家道喜啦。哦，老太爺，三老爺，大少爺，咩事啊？稟個老太爺，大廳嚟咗一個軍官，帶住一隊兵，話要強佔呢間屋。三少爺而家同佢辦緊交涉，大家喺度嘈緊。你即刻由後門去落老府上度揾佢，請佢去保安司令部度疏通疏通。只要軍隊能夠撤退，軍餉方面可以報後一啲。各位唔係點識事，我睇你仲係出去應付應付，好好地招呼一下，等你三叔翻嚟再講。係，阿爺，呢間係民房嚟嘅，點解你任意嚟駐兵呢？咩唔可以任意駐兵啊？我哋弟兄喺前方搏命，你喺屋企就享福，食得好，着得好。我哋弟兄翻到嚟後方，連揾笪舒適嘅地方住下都唔得，係咪？司令部已經出咗保境安民嘅告示啦，點解你隨便嚟強佔民房啊？咩強佔民房啊？真係豈有此理！你簡直係一個懵仔嚟嘅，一啲道理都唔識嘅你。我而家咪同你講道理咧，講道理，你講嘅簡直唔係人話。哎呀，你點解咁冇理由嘅你？人嚟，同我鎖佢翻嚟先。有嘢慢慢講，有嘢慢慢講啊！快啲斟茶，攞煙嚟。快啲快啲。請問呢位官長你貴姓啊？張參謀啊。張參謀，失敬失敬啊！呢單嘢太唔似樣啦，喺處亂噏無謂。係，請你原諒，請你原諒。大哥，佢要強佔民房，你話有冇理由啊？三弟，你講少兩句得唔得噶？有理由點解唔講啦？你再講，我有理由自然講，再講就隔你翻嚟。你冇理由強佔民房，更冇理由入邊嚟拉人。人嚟，快啲！張參謀，請你息怒，請你息怒。有咩說話你可以同我講咪得？同邊個講都一樣啦。我要住呢間屋，係咪唔得？點解唔講啊？講啦！少爺，茶啲嚟。張參謀，請你飲茶。請你食煙。敷衍都冇用，我決定要住呢處。呢間屋，我哋慢慢再傾好嘛？我冇咁得閒同你講呢啲廢話。呢位就係張參謀啊！張參謀失言。張參謀，呢張係馮老太爺嘅卡片，聽講馮老太爺同你係莫逆之交嚟嘅。黑明兄，素養。好啊。點解唔早啲講咧？好易商量嘅。不過頭先嗰個佢太過對我冇禮貌。佢年紀輕，唔識嘢，第日仲要向你賠罪，一切都會由馮老太爺轉達俾你知。唔打攪啦。好。走。立正，向後轉，快步走。夾硬嚟有咩用呢？你睇下，咩都要隨機應變。佢同呢班人又咪一樣咁？馮樂山明明馮樂山引邪有福嚟敲詐我哋，佢仲喺度自鳴得意。三弟，你快啲唔好講呢啲嘢。阿爹，解決咗啦。點樣啊？馮老伯同張參謀係莫逆之交。馮老伯俾張卡片我帶去佢一睇啫，就話易商量。而家啲兵都撤退晒啦。黑明啊？就咁就可以解決啦咩？馮老伯話要報下一筆軍費。要幾多啊？8000。要咁多，一時點可以攞得出嚟？我睇總可以同佢講下價啩。呢件事馮老伯係最大關鍵嘅。我睇馮老伯對明鳳都有啲意思。不妨阿爺，走咗。阿爺，三叔。不妨請馮老伯同營司令嚟食餐飯，大家聯絡一下。好啊。各位，你點會同張參謀嘈起嚟啊？佢完全都唔講理由，你太魯莽，太唔識嘢啦。你年紀都唔細噶啦，世故人情，待人接物，
處處都應該要隨機應變嘅。以後你仲係好好地跟你阿三叔嚟學下嘢。我叫你管教阿三弟，佢仲聽話嘛？仲有冇喺外邊胡鬧啊？佢已經好咗好多啦，冇乜出街啦。我成日看住佢嘅。嗯，好啦，冇咩事，你哋翻出去啦。係，阿爺。假如馮老伯真係喜歡明鳳嘅話，就將明鳳送咗俾佢啦。呢一筆軍餉咧可以有商量，最低限度打個5折，慳翻4000啊！阿姐點啊？好啦，咁樣你斟酌去辦理。哦。國似國，家似家。三弟，你唔好喺度發脾氣啦，好唔好啊？我睇你呢本刊物嘅事幹，仲係唔好去參加好啲。點解啊？雖然呢本刊物係提倡新文化、新思想，宗旨係好好嘅。你既然知道佢係好，為咩唔俾我去參加呢？但係阿爺絕對唔會俾你參加。萬一俾個老人家知道咗咯，咁你叫我點擔當得起？大哥，我知道你係愛護我，為我受委屈。不過我哋要睜大眼睇下呢個社會啊，簡直搞到腐敗不堪。如果我哋啲青年人都好似佢哋咁樣暮氣沉沉，咁豈不是我哋個國家要亡呢？唉，你嘅說話講得冇錯，但係又有咩辦法呢？唉，我係長子嫡孫，爸爸媽媽去咗世之後，繼母又唔理事，我喺上邊要聽阿爺嘅命令，喺下邊仲要理埋啲瑣瑣碎碎嘅事幹。若果好似你咁樣，我哋嘅家仲似咩樣呢？我唔要呢個家，我要衝出去。司令，我覺得地方上應該要辦嘅事，第一就係查封呢間黎明周刊。點解呢？呢間周刊啊，佢提倡男女要平等，自由戀愛，真係傷風敗俗。係婚姻一定要聽父母之命，要聽媒妁之言噶。如果唔係成咩體統咧？係咩人搞咧？哎呀，都係有一班你學生哥嚟。所以我想請求司令，你即刻派人去搜查佢嘅名單，將佢一個一個嚟捉晒，嚴加懲罰。啱㗎。張琛啊，你將黎明周刊呢件事記起嚟。好，司令，呢件事要迅速辦理。舒服啊！啲菜起得咁慢嘅，又係催下佢哋。唔使啦，阿爺，我去催啦。呢啲工人要我好好地盯住佢。我去啦。哦，各位，你位大孫少爺真係年少老實，非常周到，非常周到。多謝，就係指得佢比較懂得世故啲。你真係好福氣啊！家有孝子賢孫，仲有明講，斟唔斟俾馮老太爺？馮老太爺，你飲酒。阿明鳳啊，三老爺話你識得唱山歌，唱支俾我聽下。我唔會唱噶。唔好推搪啦，快啲唱吧啦！我真係唔會唱嘅咧。你會唱嘅，我都聽你唱過啦。有次好似是但啦，明鳳啊，你唱啦。馮老太爺係自己人，有乜緊要得噶？係啦，唱一唱，要識呢個二胡出嚟。好。三仔，我講個消息你聽啊。咩消息啊，大哥？嗰個馮老太爺，佢要將你哋間黎明周刊查封啊！吓？咩啊？查封？講唔定仲要拉人，仲要拉人啊？係啊，咁你快啲去你哋社裏邊通知啲朋友，將社裏邊所有嘅名單都燒咗佢。你自己要小心啊！我知啦，大哥。我仲要招呼人啊。我去啦。
唱得好，唱得妙。係明鳳，你過嚟咧啊！過嚟啦，等我欣賞下你隻小鳥啊！明鳳啊，馮老太爺叫你過去，你過去啦，係啦。過去咧。真係唱得好，唱得妙啦！你真係一隻可愛嘅小鳥啊！明鳳啊！馮老伯如果你喜歡明鳳嘅話，我家父好有意思將明鳳送咗俾你。過元宵節啦，你就揀個好日子接佢翻去。關於報效軍餉嘅方面，我家父想叫你講嚟。司令啊，高老太爺啊，佢願意報效軍餉2000。好啊。明鳳，你今日好似有啲心事咧，係嘛？嗰個馮老坑成日都問長問短，仲要我唱歌，真係討厭。或者佢中意你啊？鬼仔佢中意我啊？如果佢真係中意咗你啊，咁就衰啦。仲有三老爺，成日都要我服侍佢。係咧，我睇其中梗有啲鬼怪。鬼怪？我真係唔做人哋嘅絕事啊！如果老太爺做主，將你嫁俾佢，咁有咩辦法啊？明鳳，太太叫你啊。太太話有緊。我就嚟啦。咁夜啦，仲有事？婉兒，我好怕。使乜怕啫？你去啦，我等你翻嚟。大少爺。太太，入嚟啊！太太，你叫我嚟有咩事啊？明鳳，你喺我呢處已經做咗有8年啦，你服侍我好辛苦，我亦都好歡喜你。但係女仔大啦，總係要嫁人嘅。頭先老太爺使人嚟話我知，佢已經做主將你嫁咗俾馮老太爺做阿奶啦。今日係12、16係個好日子，你仲可以喺屋企過4日。4日之後，馮老太爺就會嚟接你去噶啦。由聽日起，你唔使做乜嘢啦，好好地喺屋企休息下啦。過咗嗰邊，好好地服侍馮老太爺同馮老太太。聽講馮老太爺嘅脾氣唔係幾好，你萬事都要遷就下佢至好啊。佢少爺年紀都唔細啦，聽講都娶咗少奶嘅，你要尊敬佢哋至好啊。馮老太爺嘅年紀雖然係大得啲啫，但係佢好有錢，你呢一生嘅衣食都唔使憂噶啦。你喺我住幾年，我都冇咩好處俾你。聽日叫裁縫同你做2套新衫，再俾啲首飾過你。
明鳳，唔好喊啦。太太，我唔中意。太太，我情願做一世妹仔，你鬧我打我都得，我只求你唔好將我送去馮家做妾侍。太太，你可憐下我啦，太太。唔怪得你難過嘅，馮老太爺都已經係60幾歲嘅人，你仲咁細個。老實講啦，我亦都唔係想將你嫁去馮家噶，但係你知道啦，三老爺佢一定主張呢個頭親事，而家又係老太爺嘅命令，我做新抱嘅又點敢違抗佢呢？太太，你真係唔肯救我，一啲都唔肯可憐下我咩？太太，我求你救下我，我情願死都唔會馮家噶啦。叫我點樣救你啊？已經冇法子可以挽回噶啦。16，你係一定要去噶。明鳳，咁你去啦。太太，我去啦。少爺，明鳳，大少爺，佢已經出咗去啦，出咗去啦。係，佢跟黎明周刊或者被查封。喺請走嘅時候，你都親自聽見㗎啦。佢覺得風聲唔對，就匆匆忙忙走咗。你睇下，呢啲稿佢都執唔切，我而家同佢執埋嘅。如果俾老太爺睇到咧，就唔得了。佢大概出省城住幾日㗎。咁樣，佢咩時候至翻得嚟？都要2、3日。要2、3日？係，而且呢啲係秘密嚟。佢留低張紙關照我，叫我上下都瞞住。如果呢個消息俾老太爺一知道，就不堪設想。你有咩事啊？我冇咩事。明鳳真係命，就算係生世喺樹，又有咩用？啊，因為飲氣咗。明鳳啊，明鳳，你哋唔睇見人哋喺處喊緊咩？
仲話請，請。唉，個馮老坑啊，已經60幾歲啦，死都就嚟死啦，仲想討個16歲嘅姑娘仔喎，簡直係害人嘅啫。唉，咁就難講啦，自己命苦有乜好怨啦？係啊，橫掂喺度捱，喺嗰邊又係捱嘅啫。聽講馮家有位新嘅姨奶，就係俾個死老坑逼到佢中井死咗噶。你嫁佢啊？呢啲罪點受啊？咁叫我點算？你不如走佬啦！走？叫我走去邊度？我又冇屋企，連一個親人都冇。咁你只好嫁佢啦。嫁佢？我死都唔嫁俾佢。而且佢仲想害阿三少爺。三少爺又待我咁好，咁你快啲嗌三少爺同你想辦法啦。我去揾佢，佢唔喺度，就係為咗個馮老坑要害佢，所以佢至走嘅。為咩事啊？點知道？咁我隨時同你留心，等三少爺一翻嚟，我就話你知啦。婉兒啊，你太太叫你有事關我。嚟啦，咁夜仲有事，真係啊！你瞓先啦，只好等三少爺翻嚟再想辦法啦。我走啦吓。哦。三少爺，你快啲翻嚟啦！你同我想下辦法啦！老爺，我求你叫阿三少爺快啲翻嚟啦！哦，天光啦！婉兒，婉兒。快啲起身啦！快啲起身啦！咩事啊？天光啦，你同我去睇下三少爺翻咗嚟未啊？哦。你年紀咁輕，一定學得到嘅，而且你進步咗好多啦。將來我一定要想法子送你入去學校。好似我哋啲咁嘅人，點入得學校啊？我哋生成就係咁命苦。唉，男女應該要平等啊嘛！男人讀書，女人唔係一樣要讀書咩？好似你哋啲女人而家俾人壓迫，呢啲並唔係命唔命嘅問題，而係環境好唔好嘅問題。我想呢啲係你哋書本上講下嘅啫。譬如啲小姐生喺有錢嘅人家，食得好，着得好，我哋窮，一世要做妹仔，仲有咩平等得噶？唉，你嘅想法完全錯誤啦！貧富有咩關係呢？譬如講，我想同你好，咪就好啦。呢啲就係平等啦。困難當然係有嘅，不過遇到困難啦，我哋一定要想辦法嚟克服佢。
三少爺仲未翻嚟嘅，我去啦吓。三少爺佢翻咗嚟未啊？你今朝食飯未啊？我攞俾你啊！唔好去攞啦，我食唔落。嗱，三少爺，點解你仲唔翻嚟啊？我有好多好多說話要對你講，我要你同我想一個辦法。明鳳，三少爺，明鳳，你咁夜嚟揾我，到底有咩事啊？三少爺，你知道嘛？老太爺已經做主將我送咗俾馮樂山做妾侍啦。吓？你講過嘅，馮樂山係一個壞人嚟嘅，我憎到佢死，佢仲要查封你嘅黎明周刊，佢係你嘅仇人嚟嘅。三少爺，你喜歡我嘅，而家老太爺要將我送咗俾你嘅仇人，點解你唔提出反抗啊？三少爺，你以前待我好，我永遠唔會忘記你嘅，我只求你叫老太爺唔好將我當禮物送出去啦。好，你即刻跟過嚟。阿爺，馮樂山已經有咗太太，而且60幾歲就快要死啦，點能夠娶阿明鳳呢個16歲嘅姑娘仔呢？呢啲豈不是太冇人道啦？阿爺，我請求你，你不能夠將阿明鳳送俾馮樂山嘅。吹！馮老太爺幫我哋趕走咗亂兵，又幫你阿三叔揾到份差事，我將個妹仔送俾佢，不過係小意思啫嘛。小意思，阿爺，明鳳亦都係人，你不能夠當佢物件咁送俾人哋噶。明鳳係妹仔，我將佢送俾人，關你咩事啊？佢亦係人，就係窮，讀少幾年書，我可以幫佢讀書，將來佢可以同社會上做好多事噶。你講嘅嘢簡直係癲話！人嚟，嚟，將呢個畜生同埋呢個賤婢冚唪唥綁起嚟。好，我唔需要呢個家，明鳳跟過嚟。啊！你點解唔喐手啊？我哋追！
三少爺，馮老伯話佢話補翻阿明鳳嘅身價銀，大約100蚊。 100蚊啊！係根本佢都冇提㗎，係我同佢講。咁樣軍餉方面，我睇都應該要。軍餉咧，軍餉方面我同佢講啊，減低1半啦。哦，咁聽日咩時候接明鳳？佢話聽日一早咧使轎嚟接佢過去。哦。碰生乜嘢啊？哎呀，你呢個生花大咗啊！神呢就係早晨嘅晨，光就係光明嘅光。我而家想將黎明周刊嘅兩字改做晨光周刊，大家以為點呢？都幾好啊！不過我有一個提議啊，晨光第一期嘅稿咧，我哋每人都要寫一篇，限期交卷嘅，好唔好啊？係贊成。我有本《奮鬥半月刊》係喺省城帶翻嚟嘅，佢裏邊有篇文章寫得真係熱情奔放，好有意思。我嚟讀俾大家聽下。我們應該做一個有為的青年，獻身給社會，做有益於社會的事。可是最近偏偏有班有為的青年，成日自作多情，虛度光陰，真係不堪設想。所以我們應該反對戀愛，不可輕野情思。不過呢一句太過分啦。點解啊？輕野情思咧係啱嘅。哦，你戀愛點樣反對啊？當然啦，佢呢句說話係有啲出入嘅，不過佢精神可嘉。係，你兩個睇下有咩意見？好啦，我哋大家嚟討論呢個晨光出版嘅問題啊，希望大家多啲發表意見。三少爺。對唔住，我出去一陣就翻嚟，你哋大家跟。明鳳啊，你係咪嚟搵我啊？我而家唔得閒啊，你唔見到我有班朋友咩？你有咩事啊你？佢哋都係有幸福嘅人，三少爺又有前途，我點能夠連累佢呢？我生成就係咁命苦嘅，我唔能夠有咩向佢要求。
明鳳啊，太太叫我送咗新衫嚟俾你啊，你睇下仲有首飾啊，嗱，金戒指，又有耳環，仲有金額噶，誒，你試下睇啱唔啱着啦？你得喺度啦，你話俾太太知，我多謝太太。哦，我去啦吓。太太講過，冇法子可以挽回噶啦，16你一定要去嘅。16，聽日咪就係16啦。明鳳，做咩你？快啲起身啦！明鳳，你做咩啫？你見點啊？吓？做咩啊？你唔舒服咩？冇嘢。你見到三少爺未啊？見到。佢點講？佢話佢好唔得閒，冇時間同我講嘢。咁你自己都唔同佢講？冇講。我諗三少爺梗係唔知你嘅事噶啦，你應該話佢知啊。今晚元宵節，屋企冇龍燈，我諗夜晚黑佢一定得閒嘅。咁樣，我今晚黑至同佢講啦。如果連三少爺都冇辦法，你都係走好啦。走？我走去邊度？我想過啦，我冇路走。唔通你就應承嫁去馮家啦？我唔去，我死都唔去。不過我點樣都要同三少爺見一見面，講幾句話。佢對我咁好，我一定要同佢講一聲再會。外面冇咗龍燈啦，快啲出去睇啦！點解嘈啊？三弟啊，點解你唔出去睇下冇龍燈啊？我唔得閒。今年冇個龍燈比舊年好睇好多噃。我年年都睇嘅，不過今年我唔係好想睇，太無聊，太冇意思，浪費時間。咁樣時候亦都唔早啦，我睇你仲係早啲休息下吧咧。呢啲稿留翻聽日先至寫啦。我知道，不過晨光週刊突然間提前後日就要出版啦，無論如何聽日一早就要發稿，所以不能延期。聽日一早就要發稿啦？係啦，所以今晚我無論如何要將呢篇稿寫完為止嘅。好啦，咁你寫啦，我寫啦。
今晚無論如何都要趕呢啲兵稿，聽日如果交唔出，後日就要改期。佢咁唔得閒，我點可以去打攪佢？同佢見一見面，對佢講幾句話。邊個啊？係我啊，三少爺。哦，明鳳啊，都咁夜你仲未瞓啊？我嚟見下你。哦，你有咩事啊？我想同你講幾句話。明鳳啊，外邊好冷啊，入嚟先啦。坐啦。你而家想同我講？你係咪怪我呢幾日早唔見你嘅面啊？你係咪以為我就咁唔理你啦？唔係嘅，你唔好起疑心啊！實在呢幾日我好心煩，黎明周刊俾人查封咗，仲要拉人，我即刻要趕去省城話俾佢哋知噶嘛。而家我哋又另外辦咗一本《晨光周刊》，後日出版，聽日一早就要交稿噶啦，唔能夠延期嘅。聽日？係啦，聽日。我今晚一寫完啲稿咧，聽日就得閒噶啦吓。三少爺，你而家真係連一啲時間都冇咩？咁唔通而家你睇唔到咩？唔好怪我啊！我聽日一定好好地同你玩，我仲係好似以前一樣咁樣中意你，應承我啦。聽日而家你好好地翻去休息下，等我安安靜靜將呢篇稿寫完啦，聽日就有好多時間嚟同你傾偈噶啦，啊！誒，有人嚟啦，快啲翻嚟先啦，翻嚟先。三少爺，女人嘅心理真係奇怪。仲未曾知道我嘅事。嚟啦嚟啦嚟啦！咦，大哥，點解咁夜你仲未瞓啊？有咩事啊？
我想同你講幾句說話。哦，有嘢你快啲講啦，因為我仲要趕稿啊。唉，三弟啊，明鳳做咩啊？聽日就要出嫁。咩嘢？聽日嫁俾邊個啊？阿爺已經決定將佢嫁俾馮樂山嗰個衰爺做姨太太。真係？點解你大咗唔話俾我知？你點解大咗唔話俾我知啊？三叔叫我呃住你，其實呢件事我想到好難過，越想越唔啱，所以先至同你講。聽日嫁人姨太太馮樂山，我即刻去見阿爺。好嘢啦，唔好去啦，就算你見到阿爺都冇用噶啦。聽日嚟唔切啦，我即刻要去。啊，三弟，三弟啊，三弟，我將呢件事話俾佢知，佢一定會同我想辦法嘅。你簡直係目無尊長，忤逆不孝，膽大妄為，居然咁違抗阿爺嘅說話嘛？係咪想作反啊你？學生，我嚟問你，我叫你管教佢，你點樣教法嘅？阿爺，我請求你，你絕對不能夠將阿明鳳嫁俾呢個馮樂山嘅。混賬，國真，你今晚負責看住佢，不准佢走開半步。哦，聽日明鳳上咗花轎，由住放佢出嚟。阿爺，你知唔知你咁樣做法係完全冇人道噶？你將來會後悔噶。操！我所做嘅嘢冚唪唥都啱嘅，你再講半句。三弟，阿爺講嘅說話你唔能夠違抗嘅。哼！呢條手巾仔係你嘅，我一直帶喺身邊。你係少爺，我係妹仔。三少爺，你有你嘅前途，我唔能夠拖住你，我唔能夠連累你。我永遠記得你對我嘅好處，請你保重身體，唔好為我難過。我冇聽日啦，三少爺。點算呢？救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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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啲起身！做咩事？做咩？起身！咩事啊？明鳳頭水死咗啊！快啲嚟啊！死咗！黃媽，起身啦！黃媽，有咩事啊？明鳳頭水死咗啦！明鳳頭水啊！係啦！哎呀，弊啦！三弟，三少爺，明鳳唔知為咩頭水死咗啦！咩啊？明鳳死咗？係啊！三弟，呢個妹仔真係唔知好醜嘅。爹，馮老伯嗰處點樣交代咧？將婉如替佢嫁過去算啦。明鳳，跟我嚟。
犧牲咗，我要衝出去。